大家好，我係 Jonathan。咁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下關於香港、澳門同埋台灣嘅更改性別法例嘅唔同。咁首先我哋就講咗好近我哋嘅香港先啦。咁香港其實喺2024年未改變舊有法例嗰陣時，佢係要求女變男仔，即係女仔變男仔，係需要做呢個切除乳房嘅手術啦，同埋重建某種形式嘅陰莖，即係例如釋出啦，唔做裸肉去重建陰莖嘅最簡單方法就係釋出。咁釋出係乜嘢嚟咧？其實只係某種形式上切咗少少連接嘅肉啦，我哋叫肉啦，咁佢就可以突出呢個女仔嘅陰蒂。咁因為打荷爾蒙針咧，其實女仔嘅陰蒂方面係會變大啦。咁某種程度上佢係好似男仔嘅龜頭咁樣，我哋叫做。咁所以如果你做釋出，你淨係切咗連接嘅嗰部分肉仔咧，咁佢就已經係某種形式上嘅陰莖嚟㗎啦。咁除咗咁樣之外咧，女仔變男仔仲係要求切除子宮啦，同埋佢附件。附件係乜嘢咧？即係我哋叫卵巢。咁就完成晒呢三步動作先可以由性別女仔更改為男仔。而新有嘅法例，女仔變男仔其實只需要完成咗雙乳切除手術，同埋加另外5個條件就已經可以申請變更性別。而呢5個條件分別就係：第一，你要係曾經患有或者係患有緊性別不安；第二，你係申請更改性別前嘅2年已經係用緊另一性別去生活；第三就係你餘生都會以另一性別去生活；而第四係你申請更改性別至少2年內你係接受緊荷爾蒙嘅治療；第五，你將會持續係繼續用異性嘅荷爾蒙去治療。咁而入境處處長可能會要求你去抽查翻你嘅荷爾蒙水平，咁到時就你要交翻個血液檢測報告俾入境處處長嘅。咁我哋而家講下台灣由女仔變男仔需要交咩資料去證明啦。咁首先你係要交2封精神科醫師嘅評估鑑定書。咁除咗咁樣之外咧，咁女仔變男仔係需要切除女性嘅性器官，包括乳房、子宮同卵巢。咁你交咗以上嘅資料去戶政事務所之後咧，咁其實就已經可以成功由女仔變成男仔㗎啦。咁至於男性變為女性，咁其實2個地方都一樣，即係香港同台灣都係要求男性去切除陰莖同睾丸先可以更改性別為女性嘅。咁至於台灣就會多一項嘢，就係都係要交翻2封精神科醫師嘅評估鑑證書，先可以更改性別由男性變為女性。而香港就係切除陰莖同睾丸，加上我頭先講女仔變男仔嘅5個事項，就可以申請男性變更為女性嘅。咁至於澳門呢，咁其實我係有send 個 email 去問身份證明局啦。咁2次嘅回答其實都係話俾我聽，出生記錄嘅性別係為原始出生登記。咁即係按照原生你出世嘅性別去登載啦。咁即係佢就話後天嘅因素影響係唔可以改變性別嘅。咁即係換言之，就係即使我做咗女性性器官嘅切除啦，包括乳房、子宮同卵巢，甚至我已經可能之後重建完陰莖啊同睾丸咧，咁其實我都係喺澳門係改唔到性別，即係我keep 住都會係身份證寫係女仔嘅性別，而唔可以變更為男仔。
咁而香港其實仲有一樣法例，我覺得係幾好，就係佢重置咗佢嘅性別之後，即係譬如佢由女仔變男仔，佢係可以同異性去結婚，即係佢變咗男仔啦，佢係可以同一個女仔喺香港度結婚嘅。咁呢樣嘢就唔關出世紙事，但係如果你要婚姻轉錄嘅話，即係譬如佢喺香港佢係重置咗為男仔，但係佢出世紙係女仔，佢同一個香港嘅女仔結婚，個女仔可能係澳門人啦，我哋假設佢其實佢係喺澳門做唔到婚姻轉錄嘅，咁因為佢嘅出世紙依然係女仔，所以佢係喺澳門係唔承認佢哋嘅婚姻。咁去到呢條片嘅最後啦，咁其實我都係想帶出翻，其實香港同台灣都有各自嘅唔同嘅更改性別法例啦。咁而澳門仲係比較落後，即係完全係冇呢條法例，亦都應該唔諗住去進行呢個法例修改嘅。咁對於佢哋嚟講，可能我哋比較小眾啦，但係我哋都有我哋自己需要嘅更改性別嘅目的啦。咁例如好似之前咁啦，咁我醫療方面啦，咁我自己都唔想入住女病房嘅。咁但係如果係因為身份證要跟翻身份證嘅性別咧，咁其實我只可以入院嗰陣時都係入翻女病房咯。咁我相信呢樣會對大家都唔係好理想嘅一個決定。咁佢哋都唔會 expect 有個男仔係會入咗去女病房啦。咁所以我覺得澳門政府係需要就呢條法例去寫行政法令又好啦，或者你淨係更改身份證嘅性別，你唔改出世紙嘅性別都冇問題嘅。但係至少我哋平時生活嘅時候唔會因為樣同埋個身份證性別唔同而去俾人去質疑，同埋而需要長時間帶住唔同嘅醫療文件去證明嗰張證其實係真嘅，係我嚟嘅咁樣咯。